春卷、煙台 vlog 之春卷，旅遊都吃了啥？好多家長係咪一帶 BB 出門旅行 ，BB 就容易？但係春卷就唔一樣啦，基本上都食得假假聲，屙得都假假酸。叫我哋準備出發。今日啱好帶春卷去煙台玩一轉，睇下我點樣安排春卷嘅伙食啦。酒店自助餐係咪？個包得唔得？喺呢邊。酒店嘅自助早餐簡直就係臭 B 人士嘅福音，乾淨健康嘅雞蛋饅頭麵包，比沖奶同揾適合嘅飯店更加方便快捷。點果醬啊？係咪啊？而且我哋每次出門都會攞上呢個合生元益生菌。飲益生菌啊 OK。陰唔陰味？一般喺出邊旅遊，環境飲食變化咗。之前喺泰國旅行翻嚟就係春卷俾折磨得太陰功啦，當時即刻就俾佢飲咗幾日，依家都一直喺度堅持。呢個係爸 B 媽咪嘅一寶，係啊。爭取等菌喺呢度定植落嚟，而且合生元仲係有科學實證嘅，入邊嘅菌株係嬰兒雙歧桿菌 R0033，同呢度嘅菌相處得非常好，係 BB 身體入邊原有嘅重要菌株。係咪靚 Benny？就好似一班着住裝甲嘅衛士，hold 住 BB，跟住就可以出去一日嘅行程啦。玩完一日，晚餐梗係貪方便喺酒店解決啦。煙台嘅鮑魚水餃簡直比春卷飯。餃子好唔好食啊？我哋仲點咗水煮菜、飯同埋各種蛋類。好多人覺得臭 B 旅行咁麻煩，就算湊埋去，可能 BB 咩都唔會記得，點解仲要湊？其實湊 B 旅行更重要嘅唔係小朋友可以感受到咩嘢，而係作為父母嘅我哋喺湊 B 嘅過程中更加有陪伴感，呢個都係湊 B 過程中嘅享受。陰唔陰味？